去到 D part 呢，咁我哋就去揾埋 F 嘅更多資訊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佢喺空氣入邊完全燃燒，產生咗 CO2 同埋 H2O 嘅。咁如果同學去仔細啲去諗下呢一個反應呢，你就唔難去理解。當 F 去同氧氣去做反應，即係做呢個完全燃燒，佢所產生嘅 CO2 同埋 H2O 呢，個C 同埋 H 呢都係嚟自個F 一隻物質嘅。咁即係話，我只要揾到喺呢15.9g 嘅二氧化碳入邊有幾多 gram 係屬於碳呢，我就知道喺呢7g 嘅 F 入邊有幾多碳。同樣地，喺翻水嘅一度資料呢，我就可以揾得翻 F 係有幾多質量嘅氫喺度。所以根據二氧化碳，我就可以計算翻喺化物 F 入邊碳嘅質量呢，就係計算翻二氧化碳入邊佢嘅碳嘅質量百分比，即係將呢一個 CO2 入邊嗰一個 C 啦，佢嘅相對質量就係12.0，咁再除翻呢一個碳兩個氧呢，佢嗰個相對質量總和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再將呢個數再乘翻個二氧化碳嘅質量，咁我就可以計算翻呢，到底喺當中呢有幾多碳嘅。咁時間關係，呢一度都寫埋個答案呢，就係4.34g嘅。然後再計算氫嘅質量啊，喺水嗰度，咁所以我就知道呢，水入邊係有2個氫嘅，即係將1.0乘2，咁然後呢個數再除翻呢2個 H 1個 O 嗰個即係適量係幾多，咁一個呢就係揾翻氫喺水入邊嘅呢個質量百分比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又係啦，再乘翻水嘅質量，即係6.6g 呢，咁我哋就可以揾到，原來喺 6.6g 水入邊應該係有 0.73g 嘅氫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 F 入邊呢有幾多 gram 碳、幾多 gram 氫之後，咁剩低嘅質量去到7g，仲相差咗啲咩呢？就自然係氧嘅質量啦。所以呢，我就將呢個 F 嘅質量即係7.00呢，再減翻碳同埋氫嘅質量之後呢，我就可以計算到氧嘅質量就係有 1.93g 嘅。咁即係話我揾晒 F 入邊碳氫氧嘅質量之後呢，我就可以畫翻個井字過三關咯。咁所以我哋呢可以睇睇而家呢個表先嘅。咁我哋又知道喺 F 入邊碳氫氧嘅質量啦，咁然後呢，我就可以將佢轉換翻做摩爾數嘅，就係分別將佢哋呢幾個數去除翻佢哋自己嘅相對原子質量，或者係講緊佢嗰隻元素佢自己嘅摩爾質量。咁所以呢，我最後計到出嚟呢，咁分別啦，就係佢哋唔同嘅摩爾數。咁時間關係呢，喺度就唔逐個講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就揾到呢幾個數之後，我就可以用最細嘅數呢去除翻晒另外兩組數字。即係咁樣樣嗱，咁所以呢，自己除自己嗰個最細呢就係1啦。咁但係例如去到碳咁樣啦，咁佢係接近3嘅。咁而去到氫一個呢，就係接近6。咁即係話我就知道呢一個化物 F 佢嘅實驗式就係 C3H6O。咁但係就記得呢，我哋而家揾呢個未係一個分子式嘅，因為呢，我哋只係揾到喺化物 F 入邊 CHO 嘅最簡原子比，即係話呢，呢一個 F 佢實質上嗰個分子佢有嘅碳氫氧嘅數量呢，可能係呢一個嘅2個倍數，甚至乎4個倍數、6個倍數等等嘅。咁所以我哋呢係要揾埋一個 F 嘅相對分子質量先得嘅。而我哋呢喺一個 F 嘅質譜入邊，咁我哋呢係可以揾埋最後一塊拼圖啦。因為呢，我哋除咗睇到佢有一個71嘅離子峰之外呢，咁亦都有一個係116嘅。而因為116呢一個呢係咁多個離子峰入邊最大啦，咁所以我哋係可以判斷到呢，佢應該就係嗰個分子離子嚟嘅。即係話 F 嘅相對分子質量呢都係等於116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就可以去揾埋 F 嘅分子式。咁首先呢，我哋都係演繹翻一個質譜入邊116一個峰係暗示咗啲咩資料啦。
咁而呢，我哋又知道其實呢個116呢，應該就係啱啱我哋講緊 F 嗰個實驗式佢嘅某個倍數呢而得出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設翻 F 嘅分子式呢，就係 C3H6O-N。咁而嗰個 N 呢，就必須係個整數嚟嘅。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列翻條式，就係將 C3H6O 佢嗰個式量呢，再乘翻 n 咁多，就應該等於116嘅。咁我哋最後可以揾到呢個 n 應該就係2。咁所以我哋亦都知道呢一個 F 嘅分子式就係將呢個實驗式呢入邊各原子嘅數量再乘2，亦即係呢 C6H12O2 嘅。然後到第二啦，就係講緊呢，除咗116之外呢，我哋都要留意71啦。咁71呢，其實佢係可以代表咗兩種嘅離子峰嘅。咁一係呢，就係講緊一條極長嘅碳鏈，即係呢，佢係有 CH3 啦，咁同埋4個 CH2 嘅。咁最尾呢，咁啊立翻個正俾佢啦。咁即係話代表佢可能係一條長碳鏈啦，亦都有可能係一條相對上短啲嘅碳鏈，咁但係呢，佢係出現咗一個 CO 相見嘅。好啦，咁但係呢，因為喺呢條題目入邊，我哋冇更加多嘅資料呢去判斷翻到底佢係呢兩隻入邊邊一隻呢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去完成翻下面呢E2嘅題目，就去講翻呢條峰呢可以係呢兩種嘅碎裂離子嘅其中一種嘅。咁所以去到最後呢，我哋推定翻 F 嘅可能結構呢，其實亦都係同一個情況。71呢，其實我哋係判斷唔到呢兩嚿呢到底係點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都可以推斷翻呢到底佢點嚟嘅。因為你諗翻呢，喺第71去到116之間呢，其實佢哋係相差咗係有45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諗下45仲爭啲乜嘢？例如話喺下面一個嚟講呢，呢個45好可能呢就係嚟自一個 O 再撚多一個 CH2 同埋 CH3 嘅。好啦，而喺上邊嗰嚿嘢呢，佢哋相差嗰嚿45呢，可以係駁住一個 O 啦，然後對住一個嘅CO 相見再駁住氫嘅。咁佢就唔會調翻轉嘅，因為如果調翻轉嘅話呢，就變咗佢係一個疏酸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呢一嚿嘢亦都係我哋所講嘅甲酸戊酯嚟嘅。好啦，咁而下面當然就係另一嚿啦。嗱，咁所以呢，佢一個116係好可能係上面呢兩隻其中一個嘅結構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喺下面嘅作答入邊呢，即係 F1 度。就先講翻，就71同116佢哋之間呢相差45，其實呢拼砌埋嚟呢係會有可能出現咩分子離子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推定翻 F 嘅可能結構呢就有兩種，一係呢就好似我哋啱啱所講，佢係一個甲酸戊酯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呢應該係總共駁住咁樣5個碳啦，或者係佢可能係呢啱啱所講，佢係一度咁樣有個即係呢個丁酸啦，咁然後就再跟住一個乙酯咁樣。咁所以呢，佢可以係呢兩種其中一種結構，因為我哋並不知道呢到底嗰個71呢到底係嚟自一個5個碳嘅部分啦，另一話係嚟自一個 CH3、CH2、CH2CO 正嘅呢個碎裂離子嘅。